喺處睇到你哋各位對於教育咁熱心，而且對於小弟咁過愛，令到我非常感動。我真係人又叫張英，我話叫張英，我真係失敗。又唔使咁客氣嘅，實情你靚仔過張英好多。再講啦，喺教育界你只係一個過客嚟啫，你真正嘅身份係一條爛鬼古惑仔。我唔想再做古惑仔啊！我中意咗做老師，我中意咗班學生，我中意咗老味。切！你咁鬼核突嘅，你唔早講。而家咪講咯。不過你又唔使太灰心嘅，就算啲學生唔要你，老味唔要你，我都唔會離開你。你起上飛嗰陣都冇嗌我啦！女嘅嘛，我大把我唔要，俾晒你，你驚冇？我就係冇。你乖，唔好喊啊！嚟乖，爸爸一齊翻。嗱，最多唱隻歌俾你聽下，乖，唔好喊。啱嗰啲啊！好啱嗰隻。同別離，識分飛。好唱歌啦！緣分一朝人心拋棄，冇唱啦！往日情未泯。你唱得好難聽啊！唔使爆我真係，我叫住你唔好唱